我想問你呢世人食過最好食嘅 toast 喺邊度？喺布吉嘅澳餐嘅布吉鐵。好食。 OK。咁呢兩個柒頭結完婚啊，話要帶我去食佢哋呢世人食過最好食嘅多士啊！咁我連個門面我都唔記得影啊，所以我 Google 張相就算。咁去到呢啲咁嘅經典嘅鋪頭，就梗係嗌原味同埋問佢最中意食咩味噶啦。咁你可以見到入邊大概都係咁樣啦，即係啲港女鋪頭都乾淨啲，一定係。咁呢間嘢其中一個趣味就係你可以睇佢點樣整啦。佢會喺出邊已經喺度溶咗嘅牛油，然之後就會落白糖啦，然之後再落啲紅糖落去炒靚佢咯。佢哋炒靚咗個汁之後呢，就會掉塊多士落去，好似煎牛扒咁。佢哋會再淋翻啲牛油上面，同埋佢哋好認真咁控制個火候咯。咁啊，原味都係咁噶啦，但係另一個口味佢又使乜大劈焦糖落去，然之後就會淋啲餅碎落去咯。咁我覺得呢個多士，即係連我唔中意食呢啲港女甜品嘅呢，我都覺得好食，因為佢真係唔漏咯。即係就算你見到佢落咁多糖，其實佢係 balance 得好好。個雪糕都唔會好甜，咁你可以見到佢哋幾滋味係嘛？哇，好食到黐線咁咯〜